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Grace Channel。今次咧就會講一大堆 new stuff 啦，佢哋唔知多咗好大件添，咁所以好壓位。咁首先咧就講咗明一的離家嘅玩具啦，咁其實好多都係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離家用嘅表演棒啦。咁佢上面呢個位置就可以打開，咁其實好正啦。咁不過好實啊，因為佢係二手啦，咁所以有少少爛爛地同埋污糟嘅。咁但係依然都非常之中意啦，因為咧佢嗰啲設計都係非常之靚噶。咁然之後咧就會有佢嗰套嘅衫啦。咁呢套嘅衫咧都有同嗰支表演棒一齊買嘅，都同一個買家啦。咁其實呢個全部玩具咧都係日本拍賣網買翻嚟嘅。係咁呢個魔術貼啦，呢個就係條頸。其實我買完先知，原來咧佢條頸都係有一個都係件衫嘅部分咁樣啦。咁咧佢對花咧就唔知點解咧係壓扁咗，就唔係好靚啦。不過咧同埋做咗落去咯，不過都 OK 嘅。咁至於個裙擺嗰度咧有3層啦，都非常之靚啦。咁所以都估唔到幾喜出望外，所以整體嚟講都非常之中意啦。咁之後咧呢首歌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咁咧佢就係神槍手小紅帽啦。咁咧係建中幾套嘅卡通片嚟嘅，因為咧小紅帽佢真係超級可愛啦，件衫都好靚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佢中間身嗰個四葉草嚟嘅，咁大家可能會見到幅圖啦。咁我仲勁想要嗰部甜心手機啦，但係哎呀買唔到啦，係啦，因為太少貨啦，日本都咁冇辦法，但係非常之中意啦。咁之後咧呢一個嘅小提琴咧，其實就唔關事嘅，不過就買嘢就送俾我咯，咁樣咁都幾好嘅，係啦。之後咧就呢一個明日的離家嘅印刷機咁樣啦，咁咧佢就好多層 layer 噶啦，咁印出嚟其實都好靚嘅。咁佢有兩 way 啦，分別咧就係擺啲板上去一個塊板，即係拼啦。即係而家呢一個嘅第一個方法，就係拼上去啦，即係攪拌機咁攪。咁另一個呢，就係好多數都會用啦，就係就咁兩塊板夾埋就碌咁樣咯。咁你見到組件其實都非常之多嘅，咁所以都好期待咁開呢份嘢啦。咁然之後就睇一睇呢個明日的離家嘅佢平時着嗰件衫啦，真係非常之靚，勁中意好嘢，係啦。咁呢，就埋個心口針，真係一絕啊，最愛。咁然之後呢，下面呢，其實呢個就係手蛋甜心嘅 poster 嚟嘅，係啦。咁我自己都好讀啦，好多 poster 嘅。咁之後呢個呢，仲有一頂帽啦，佢成日都飛走咗呢頂帽咯，所以一定要必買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成 set 嘅套裝啦，好靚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呢一個嘅播音樂嘅機啦，係機器，係啦，咁佢就其實係頭嗰幾首先至係離家啲主題曲啦，其他嗰啲唔知點解有啲其他啲音樂係勁奇怪咁樣咯。之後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打字機嚟嘅，咁佢都包得超級密實啦，咁入邊仲有個膠袋，所以估唔到佢咁新淨啦，因為其他全部都好舊㗎啦，見到之前嗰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對比，係啦。咁佢最正呢，就係個開真係可以打咁樣啦，但其實日文我就完全唔識噶，係啦，唔緊要，我都係志在係離家嘅玩具啫，係啦。咁成個 box 都好靚嘅。之後呢，就呢一個嘅衣車機啦，呢個衣車機呢，就係名副其實嘅衣車機嚟嘅喎。咁你見到外形呢，都係非常之靚啦。咁呢一個漫畫家真係設計得非常之厲害。咁個盒其實都算係幾新淨啦，唔算話好舊嘅啫。咁呢，就見到佢啲操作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啦。咁但係就唔見咗塊布同埋條帶嘅。咁真係好期待去用佢啦。咁呢度就係所有 new stuff 嘅 overview 啦。咁我覺得自己真係超級購物狂啦。係啦，咁就講下我點解咁中意儲玩具啦。就係我好想重拾翻嗰陣時細細個嘅童真啦，嗰陣時嘅想法啦。嗰陣時我自己諗嘢就好簡單啦，好開心啦，因為嗰陣時讀書都冇咩顧慮啦，就咁開心咁讀書啊，識好多朋友啊，傾下偈咁樣啦。咁但係可能而家呢，就要好注重學業啊，學業就注重就已經係代表你嘅未來咁樣啦。咁所以係需要好勤力去讀書嘅，無可否認嘅事情。咁有時候都覺得好辛苦啦。咁就會覺得身邊嘅人咧都好成熟，但係自己又未必係咁，因為自己都唔係話好勤力讀書嘅人啦，係反而一個好懶惰嘅人。咁有時就會覺得
好辛苦就可以玩啲玩具啊，休息下啊。望翻以前嘅自己，其實好勤力嘅人啦，要勤力㗎啦，你要勤力㗎啦，咁樣咁就去奮發去讀書啦，因為而家時刻真係好重要。呢個呢，就係我開始做玩具嘅原因啦，或者係藉口咁樣啦。咁呢，好多謝大家睇呢條 video 啦，大家呢都喺條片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 key 翻條 link 啦，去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。大家呢都喺呢條片嘅右上角呢 follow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呢都可以睇翻我嘅日常嘢啊，我啲咩嘅新 update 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